跟我過一日。今日好太陽啊！呢個就係我每朝瞓醒懷疑人生嘅樣，嗰啲一撇撇白色嘢係暗瘡膏by the way。然後就搽防曬 toner。我就想揾啲早餐食嘅，咁但係食過咧就冇嘢食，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都好想好似人哋嗰啲 vlog 咁樣拍得好靚啊，但係係咯，就係我食緊餅，我生活係完全唔值得去記錄，但係我會 show off 我啲公仔，啲樹好靚，多謝。好搞笑。唔講唔知我係做啲死嘅。呢間嘢嘅乾炒牛河真係好好味，我每次嚟都會食嘅。我唔知點解有兩碟都係一樣。已經唔知影咗幾多次呢三隻嘢，因為我嘅生活真係好無趣，我冇嘢影啊，影我隻鞋同埋我啲公仔。即係我就好好奇喺間屋行下係唔會掉落嚟嘅咩？本身好想買呢條褲嘅，但係冇我個 size， 仲係減價仲係半價咯，最後都係冇買。唔知呢個片係我特登錄定係乜嘢？今日嘅戰利品，一條牛仔褲。我揾到田正國用嘅香水，雖然唔知係咪呢款，但個名係一樣。返到屋企就開始溫書，因為下個禮拜有 psychology test。然後呢度我係唔知用啲咩迷之角度去影，我應該係想，其實我都唔知我做緊乜。漸漸下我發現一開頭嗰啲片做得好好，但之後慢慢就逐漸放棄。溫完之後睇咗一陣 YouTube 就去食飯，應該就係煮呢個炒肉同埋菇菜。呢度係嘗試將個電話擺喺3D嗰度錄，係聽到我慘叫一聲，應該係比較難到。雖然已經過咗 COVID，但係我哋都要保持1.5米距離，因為呢油係非常危險。啱啱比較彈到，然後好痛。雖然個樣係核突少少，但係真係好味。本身我係想學其他人嗰啲做 skincare routine，但之後個句卡住咗，所以就失敗啦。好開心，阿媽搣咗啲橙俾我食，好好味，但係有啲酸。執埋聽日返學啲衫，就瞓覺，吹熄個蠟燭，但吹暖氣都吹唔到。